唔同客人對裝修都有唔同嘅要求，有人希望每一樣嘢有特別嘅設計，有啲客人希望經濟實惠，做到人性化嘅定製，而我覺得以上咁多樣嘢都係緊要嘅。但係我一直追求嘅嘢，往往都係客人被忽略嘅地方，睇唔到嘅地方，往往都係裝修入邊最緊要嘅嘢。水電手工好唔好，用料足唔足，批檔值唔值，放水有冇跟足標準去做，有冇每一樣嘢代入客人嘅角度去睇去諗，同客人嘅關係有冇保持一個良好嘅溝通、服務質素等等，呢啲嘢都係合約上邊係寫唔到出嚟，而呢啲嘢就往往就決定咗裝修最後出到嚟嘅質量。你哋最想要嘅又係啲乜嘢呢？大家好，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3房嘅員工單位。先睇一睇個廚房。廚房呢度係本身一條梁嚟嘅，咁就整咗櫃啦，加咗雪櫃、地櫃、吊櫃、洗衣機、乾衣機。呢個備餐櫃客人自己買嘅，呢個現成買嘅。咁我一齊嚟睇一睇個之前提及過嘅細緻位、施工質量，我哋一向講嘅收口啦、擠膠。咁當然有客人問我哋點解個膠會擠得咁厚？原因就係因為個膠如果擠得薄嘅話咧，我而家擠呢個係斜邊嚟嘅。如果唔係擠厚嘅話咧，擠得太薄咧，佢抓唔實個磚嘅，咁呢個位就好易裂咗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話擠膠最緊要飽滿就係咁解啦，有適當嘅厚度，咁呢啲位咧就唔會長咗時間都唔會開裂，咁啲水就唔會攝咗落去個灶頭嗰度，亦都唔會跌咗落個櫥櫃底，防止將來好快就會滲水啊，或者個櫃就會爛啦。牆身鋪磚，十字位，每一條縫對得靚嘅，用翻合適嘅漱口粉，所以睇起上嚟係好舒服嘅。每一個櫃，我哋全部可以用放大鏡睇嘅，配翻同色嘅玻璃膠或者填縫膠。地台機仔都係做得靚嘅，每一條膠都係打得好整齊。抽油煙機，每一個櫃我哋都做得好企理嘅。抽油煙機每一條邊一樣，我哋會預先開好嘅窿，頂都係。每一個位我哋都可以打開個櫃，好細緻睇嘅。星盤我哋用咗厚身嘅，同之前一樣，點撞都唔爛嘅啦。配翻香港嘅靚嘅去水蓋呢個，配翻個正確嘅香港嘅隔氣。之前提及過就係打開個櫃門，每一個部位、每一個部分都係乾淨企理嘅。喉管我哋用靚嘅網喉，每一個項目我哋都會着重個質量。所以每一個櫃我哋都可以打開嚟睇，每一條邊都係打得飽滿同埋順暢同埋直嘅，櫃底都係。每一塊磚同客人一齊配色啦，都係漱口粉配翻啱，鋪得靚，防水做得好，所以成個廚房睇起上嚟就會好舒服嘅。地台磚一樣，我哋可以近睇近影嘅，每一條縫
都係接近要去到擺埋去先睇得到。每一條邊都係鋪磚，每一條邊都係靚嘅，每一個標角位都係準嘅，都係直嘅，成個牆身係企水係全直，因為之前批檔批得好。呢個位做咗一個趟門，每一個趟門邊打嘅膠都係直嘅。趟門路軌我哋配咗，因為趟門對於我嚟講係最緊要啊。趟門我哋加強咗，配咗個我哋之前提及過嘅一啲叫做相對用硬身優質嘅路軌同埋個路軌轆。一樣係有雙門衝嘅，閂嘅時候佢會自己慢慢去閂門，開門嘅時候都係會自己慢慢去開，咁變咗唔使擔心太大力或者太細力閂門嘅時候會砰砰聲啦。咁同時間會加強咗嗰個耐用性，最緊要係嗰個路軌嗰個質量啊，每一樣嘅質量都係好緊要。呢度做咗吊櫃，呢度隻門因為崩咗啊，所以我哋會補過一隻新嘅。如果做呢個嵌入式櫥櫃嘅話，就要大家要小心啲啦嚇，因為要個數落得好準。之前提及過一樣啦，五金配件亦都好緊要。我哋配件就唔用工廠嘅，我哋自己跟翻我哋自己公司。咁所以咧，每一個櫃咧開閂係好順暢。就算一個散熱網，我哋都係配翻接近翻嗰個櫃門嘅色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最應該要交貨俾客人嘅。好，而家嚟介紹個廁所。廁所我哋做咗個面盤櫃，啊，全部都係我哋公司標配嘅嚇。廁所就唔需要額外再加錢嘅啦。一個光面嘅面盤啦，配翻個 Kohler 嘅去水蓋 ，Kohler 嘅水龍頭。留意翻啲細節位，打膠係咪順直啦，係咪飽滿啦？每一條邊，我哋都可以用放大鏡去睇嘅。就算睇唔到嘅位，面盤打膠嘅位，要踎低先至睇到嘅地方，我哋都唔會放過嘅。呢啲咁嘅邊位咪用翻跟翻隻牆身顏色去打。做翻個收口啦，係咪收得靚唔靚啦？櫃入邊整唔整齊啦？企唔企理啦？打開個盤，打開個櫃入邊，係咪乾淨企理啦？配翻個香港嘅隔氣，啲五金盡量用翻啲優質嘅五金，門鉸都係。咁所以成件事打開咧係覺得好整齊嘅，就算去到嗰個櫃底鋪磚，你見唔到嘅地方，我哋都做得都唔會都希望做到係盡量極致嘅。去水蓋而家係平嘅呢個位，我哋特登喺呢度做低咗少少，所以咧個蓋放落去咧就啱啱好，同呢個平就唔會棘腳啦。鋪磚，睇下鋪得靚唔靚啦。呢度用咗600米2嘅磚，咁所以配翻個一樣顏色嘅掃口粉，所以成個廁所睇落去咧就好舒服嘅。牆身都係配咗600米2嘅磚，留意翻啲十字位啦。每一條縫都係一樣嘅，均勻嘅，幅牆企身橫水都係平嘅。企缸一大件磚斜咗落去，跟住兩邊一左一右去到去水窿度，
所以唔會出現養水嘅情況。一個去水蓋可以睇一睇，都可以攞驗收。個五金配件係包住咗條喉，咁包布呢個位就將來唔會漏水啦，唔會漏水，亦都唔會滲水落個浴缸底度。用翻啲靚嘅五金配件，水龍頭我哋用咗高儀，花灑都係，每一個接膠位，就算座廁接膠位平滑，企缸每一個標角位做得齊唔齊？窗台標角做得整唔整齊，係咪一模一樣？呢啲位都可以細緻去睇。窗台邊都係。咁所以成個廁所睇上嚟咧，雖然唔係話好大，但係睇起上嚟就會好舒服。嚟到廳嘅部分，廳做咗個燈槽啦。做咗電視背板、電視櫃，盡量做一個簡單嘅，我哋叫簡單嘅配對、簡單嘅組合，其實已經好舒服。盡量都係唔好做得太過花巧。一方面方便維修，兩方面住落係永遠都係最襟睇，而且個價錢相對嚟講，越做得越少嘢，價錢就越平，亦都唔需要太過花巧。留意質量、手工，同一個櫃都有唔同。收邊係咪真係值啦？每一塊門板介唔介手？呢個好緊要嘅。每一隻門個邊位做得靚唔靚？呢個亦都好緊要。咁間屋咧，因為咁樣做咧，就可以拉長啲，就永遠睇咧，就永遠都係最襟睇。呢間屋做嘅家私唔多，呢度做咗獅子櫃，都係以簡單實用為主。其實之前提及過，就係你想點樣設計我哋都得嘅，但係因應翻客人每一個自己嘅唔同要求啦。我哋咁樣講，生活需要我哋配合翻個生活最基礎嘅需要去做，而唔係其實你可以整到幾花巧我哋都 OK 嘅。最緊要我哋係睇個質量先。自己嘅要求點樣就跟翻你嘅要求點樣做，但每一條邊位啦，每一條收邊位啦，我哋睇下睇呢啲位，每一塊板介唔介手，順唔順滑，條邊有冇披口，呢啲都好緊要。一塊層板都係要靚，都係講緊一樣嘢，係由內到外。因為有啲廠咧，佢做出嚟咧，呢個位咧條界係會界手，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呢啲位置。腳底嗰啲收口做得靚唔靚？咁呢啲大家都可以多啲去比較翻，去留意翻。襯翻隻大門嘅顏色，廚房玻璃門，咁遠睇就會好舒服㗎喇。其實唔需要太過花巧，最緊要間屋舒服為主就 OK。呢度擺翻張梳化，咁其實已經係好舒服㗎。留意翻鋪磚，個客人用咗600米2嘅磚，打直鋪，咁所以間屋睇起上嚟咧，其實係好舒服嘅。拉長咗個廳，而且個縫都少啲，咁大家亦都可以留意呢樣嘢。鋪磚鋪得靚唔靚啦？每一個位係咪跟翻啲漱口粉嘅顏色啦？係咪襯翻個間屋嘅風格啦？咁呢啲係反而係最重要。
我哋會陪客人一齊去揀磚同埋俾意見，咁呢啲位亦都可以留意翻。油漆呢啲每一塊磚有冇拉翻直啦？油漆做得順唔順滑，做得直唔直，油得均唔均勻。好似呢位門邊，每一條我哋都拉翻直嘅。咁大家最緊要係留意呢啲咁嘅位嚇，因為你想間屋其實每一個設計師或者公司，其實好多時你哋可能睇得多就係咁樣掃間屋嚇，咁但係我哋睇反而覺得係設計係可以，而家設計反而係客人想點做都得都可以。反而係而家好多人就忽略咗個細緻度同埋嗰個我哋叫做質量啊！每一條門、每一個位都係可以用放大鏡去睇，咁呢啲先係我哋覺得應該要交貨俾客人。每一個櫃邊係可以放大去睇，而唔係掃住間屋咁樣去睇。因為個基建做得好咧，咁其實所有嘢住起上嚟咧，每一樣嘢鋪得靚，咁間屋就襟用噶啦，就永遠都係乾爽啊，或者唔會漏水啊，咁就會間屋點住都會住得可以住好耐，同埋住得好舒服，就唔會話住一段短時間啲嘢就會好快壞啊爛啊咁樣。到房間做咗個衣櫃，連埋個書台。都係留意翻啲細節位啦。其實成個設計好簡單啫，其實個個都做到啊。最緊要係留意翻每一隻門個質量，每一條邊個質量。櫃筒有陣時啲路軌順唔順，啲邊位做得靚唔靚，咁就 OK。呢個係因為嚟緊會裝張床，所以保護你嘅白色呢個位置。裝門嘅時候都係油漆有冇拉翻直啦，地腳線有冇拉翻直每一個位啦，鋪磚靚唔靚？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呢啲細節位啊，無論個頂、個收口、門每一個部分，當你做得靚嘅時候，就算側邊一條牆膠，都係打得細緻，打得靚。呢啲位，大家都可以留意翻呢啲咁嘅細節部分。牆角係咪標翻直啦？呢啲位唔為意嘅就油漆都要做得均勻啊，因為好難影得到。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希望大家都可以揾到大家心目中想揾嘅嘢。